咁啊點樣信主咧？所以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一齊去分享下嘅。因為咧我咧從細咧就係向內地受教育啦，我哋係一個徹徹底底嘅辯證唯物主義者，即係有就有，冇就冇，就唔會講啲虛妄嘅嘢嘅咁樣。咁樣咧就我一直都聽住國際歌大㗎嘛，從來都沒有救世主，也沒有神仙皇帝。要創造我們的未來要靠我們自己喎，從細就有咁嘅思維。咁啊出咗嚟香港當時咧，我哋就嗰個年代咧，80年代咧，我哋就去經營一啲小生意啦。我比一般同學仔咧早少少入個社會嘅，即係我當完兵之後咧，人哋讀緊大學嘅時候咧，我就揸住個的士向深圳嗰度咧實滾㗎啦。咁啊當時咧都幾好勁嘅喎，你即係估唔到喎，即係3-4萬一個月。當時個教授啊，大學教授即係300-400蚊一個月嘅咋。咁啊又僆仔啦，又冇家庭負擔啦，咁啊梗係就男人嘅特色啦，即係酒色財氣啦，係咪先？就根本上咧，晚晚就去聽歌啦、唱歌啦、去玩啦、飲酒啦咁樣，以為自己好開心啊！啲生活哇係咁正嘅。過咗一段時間咧，咦？翻到屋企自己獨處嘅時候咧，原來非常之空虛寂寞嘅原來。嗰種空虛咧，就即係你自己講唔到嘅。咁啊思考啦，生命有咩意義咧？唔通就係咁咩？好啦，咁啊出咗香港之後咧，就我哋家族生意咧都經歷咗起起跌跌啦。做珠寶嘅，做大陸嘅珠寶生意啦，就涉足咗一個地產項目就大陸嘅。因為咧93年嘅經濟緊縮咧，就凍結咗我哋嗰啲資產。我咧就頂唔順咧，就退出咗個股份嘅。我從此咧就開始喺香港咧就經歷個9七啦，從半山又搬咗落去一個窩居啦，即係生活咧就起起跌跌啦，跟住有供樓啦，跟住因為冇咗神嘅生活咧，就會產生好多矛盾。經歷咗離婚啦，因為大家嘅思維啊、價值觀啊各方面唔同啦，咁啊離咗婚兩層樓俾咗太太嘅，俾前妻，咁啊就再加埋咧又有一段咧就同居生活啦，都係因為我要照顧阿媽同女朋友之間要揀一個，咁啊梗係揀阿媽啦，即係因為要孝道啊嘛，係咪先？又係今日乾乾淨淨啦，咁一次就第二次就真係淨身出戶咁樣啦。咁啊人咧就去到最低潮㗎咯喎。低潮咧就係經歷神開始，因為咧我哋間養生館咧，我因為我調理到我媽嘅狀況咧，就覺得佢調理好咗佢嘅身體咧，我就決定咧將呢個模式咧就推廣，咁喺中醫館嗰度咧去實習，咁就自己開咗個養生館啦。啱啱就2020年到2021年之間，今日大家都知道發生咩事啦，就新冠啦，係咪？啱啱平靜咗，我以為 OK 平靜咗咧，一開3個月之後咧，第二波就爆發啦。咁哇，大佬啲生意就因為我簽場啦，咁樣咩㗎啦？我自己同自己講話，我真係咁凄慘嘅咩？我命由我不由天，從頭再嚟過咁樣。啱啱講完句説話冇耐，一個星期之後咧，夜晚嘅12點，人生夜靜，我揸住支煙食一啖，即係食完半支煙之後咧，就飲啖水就瞓覺嘅。食支煙嘅時候咧，突然之間深夜嘅12點喎。轟一聲有個畫面係黃昏嘅畫面嚟，哇！滿天嘅彩霞，跟住咧我好陶醉咁樣咧，就喺嗰度行咗出去啦。跟住有把溫暖嘅聲音同我講喎：阿 Ken 啊，玩咗幾十年啦，好咁樣。我係啊，玩咗幾十年啦。咁你玩得夠未啊？玩夠未啊？咁樣我係都玩夠㗎啦。咁使唔使揾個女人同你？喺呢個環境食完飯啦，手仔散下步咁咧喎，我係又好喎，突然之間就彈醒咗啦。究竟咩回事啊？咁望一望周圍又唔係喎，又冇彩虹又冇嘢，但我好確定係睇到成個黃昏喎咁樣。究竟邊個同我講嘢咧？跟住我就及佢啦，我話：哇！而家知道我唔掂係嘛？過嚟嘲笑我係嘛？不過咁你把聲音咧，即係令我好舒服、好溫暖。要笑咧，就笑多啲啦，都唔緊要嘅。跟住個聲音同我講啦：你放心啦，呢個女人唔會同你講錢就講結婚嘅，清清楚楚咁樣講我聽。
我咁就好喎咁樣，一紅一聲嘅異象散咗。跟住我覺得好奇怪啦，但係咧我為咗，但係呢個異象，即係佢個聲音令得我真係未聽過咁舒服嘅聲音。即係佢同我講，我話就算你笑我就笑多啲啦，不如得閒你過嚟同我講下嘢啊。因為嗰時候咧，男人最痛，生意又唔掂，又冇錢去照顧阿媽，就即係嗰種壓力咧，唔知同邊個講。如果一早識得 FGB 咧就好啦，咁先係咪呢度真係就發泄下？但當時咧真係冇人講啊，自己夾硬收埋。但嗰個聲音咧就同我講喎，哇！當時真係直頭話咩聲音嚟㗎咁樣，但係好中意把聲，一聽到咧就好快樂嘅。咁啊好啦，第二個星期之後同一個12點，轟一聲食緊煙嘅時候咧，個黃昏又嚟咯喎，哇！當時就即刻又陶醉啦。跟住我知道啊，珍珠等咗一個星期，你卒之又出現啊！今日佢就同我講句説話啦，阿 Ken 啊，你食咗好耐煙咯，咁樣。我係啊，係又點啊咁樣？不如戒咗佢，記住係不如戒咗佢啊！唔係話你一定要戒咗佢，係不如你戒咗佢好唔好啊？咁樣話。我跟住我即刻就反彈啦，做咩要戒啊？我身體咁健康，冇唔食煙咪少咗我享受咯。咁啊，跟住我靜一靜，我覺得好似有啲過分喎。人哋叫戒煙啫，使乜夾翻人哋啫？係咪先？跟住我就敷衍一句啦，不如咁啦，你俾嘅理由我，俾嘅理由我咪戒咯。跟住咧，紅一聲就散咗。跟住我就真係要認真去面對呢個異象。冇理由12點鐘一個黃昏出現咗2次。我呢人有個特質嘅，無獨有偶。即係如果一件事發生2次咧，一定係有啲嘢。當時我唔知乜嘢啊，當時我已經差唔多50幾歲㗎啦，即係30歲而立啦，40歲就不惑啦，50歲知天明㗎嘛，係咪先？究竟乜嘢嚟嘅上天？係咪天對我講啲嘢咧？即係我就懷住呢樣嘢咧，就開始等待呢個唔講錢同我講結婚嘅女人出現啦。咁啊2個月之後咧，就有一個女士咧就喺微信度 at 我，就話要翻嚟同我一齊經營呢間鋪，但係咧佢話佢冇錢。哇！講到錢真唔係你啦跟住咧我又繼續等喎。再1個星期之後咧，啱啱就2個月，2個月之後咧就出現咗一個女士一個客人啦，咁啊佢身體有啲情況啦，咁啊過嚟個養生館做調理啦。當我同你調理到第3次嘅時候咧，佢就帶我信主喎。佢一講你相唔相信耶穌啊？當時我記得嗰個養生館仲掛住個觀音像，仲掛住㗎嚇，因為我媽一直都係拜觀音㗎嘛。咁啊我都掛住觀音像。咁啊我話，因為有2個異象，個2個異象令我覺得係乜嘢嚟嘅咧？有人同我帶我信耶穌，仲要講得咁清楚喎。我話好啊，咁咪就決咗志啦。決咗志之後咧，就好似我嗰間鋪個名字咁樣啦，神奇牙個醫療養生館。因為個設計師咧叫我冇要神奇啊，我係都堅持我中意神奇嗰2個字，所以神嘅奇蹟就出現咗啦。第2日有個女士打電話嚟，就係呢個顧客啦。佢話阿黃師傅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過嚟睇下個眼睛啊？咁啊9點零鐘我話眼睛我調經絡得嘅啫，調痛症啊經絡啊就得嘅啫，睇眼睛我唔得嘅喎。咁啊諗下好啦，你開到聲我梗係過嚟啦。雖然我唔同你唔係好熟咁樣，跟住咧我就買咗啲眼藥水啊、眼膏啊、啲棉花咁啊一大堆咁，我去到諗住沙入眼啫，沖一沖洗一洗，再唔得咪擠下眼膏搞掂啦，咁咪走得啦，係咪先？因為每一日咧我都有好幾個客噶嘛，嗱聲搞掂就翻鋪頭啦咁樣。誰不知越搞就越唔掂，2隻眼咧個女士咧2隻眼都流晒眼水喎。哇！當堂嚇到我啦，鼻哥窿都冇肉啦，係咪先？哇！咁大鑊！跟住我話你睇唔睇到嘢？睇唔到嘢咯咁喎。哇！即刻就 call 車上個醫院啦。醫院咧仲得人驚，個醫生講咗句：阿 Ken 啊，你知唔知你個女朋友咧眼角膜受損喎？如果搞唔掂咧會致盲嘅喎。致盲啊！我話你咁樣啦，即刻同我寫封推介信啦。跟住咧我就攞咗封推介信咧，就即刻飛的過去葛量洪啦。葛量洪一睇醫生，睇之後咧佢個女士話有啲肚餓咁樣，冇啦，同佢食啲嘢，食啲嘢翻嚟咧，睇見醫生咧，個女士話：不如我哋走咯喎。我走，你隻眼睛個日啱咪受損，
叫醫生未攞藥，點走啊？佢唔係咧，我好翻咧，好翻有乜理由啊？根據我學醫嘅知識，眼角膜受損有冇4個月都唔使諗住好翻啦，係咪啊？跟住我話佢話乜嘢咧？跟住我就話嗱，好翻得，你睇下前邊嘅棵樹咧，睇唔睇到？佢撐開個眼睛去睇，咦又睇到喎，乜乜㗎嘛？幾多個手指啊？原來佢又得喎。跟住不如望向左，佢望向左，望向右，我望向佢眼球，又冇見到血絲，又冇見到眼流嗰啲水啲膿，都見唔到咯喎，清澈晒咯喎。哇！搞乜嘢啊？跟住咧，佢話走啦，我話咗走就走啦。我是但啦，我就懷着忐忑嘅心情啦，就同佢哋坐車，我都唔放心嘅。我不如咁啦，你嚟個養生館嗰度唞唞先啦，等我觀察下先啦。今日翻去好危險噶嘛，係咪先？我都唔知你得唔得，係咪先？跟住咧，佢翻嚟養生館咧喺度唞嘅時候咧，我就忍唔住過嚟關心下佢啦。我哋而家嘅眼睛點樣啊咁啊？跟住佢一句答埋嚟，不如我哋結婚咯喎！哇！聽到佢句説話，你估我有乜反應㗎啦？我即係話好啊，因為點解？如果一係平時黑餐飽啊嘛，因為有2個異象，我卒之係你嘅。你都冇問過我有咩身家住喺邊，屋企點樣，乜就話我講結婚，但我唔會話呢個女士係好隨便嘅喎又，因為咧呢個就係我太太 Monica， 俾啲掌聲嚟收我嘛。因為如果冇神嘅撮合咧，係冇可能嘅。因為 Monica 咧，佢因為我太太咧係2個月前咧，佢再一次將佢自己嘅婚姻交託俾神，因為佢覺得佢嗰啲經歷咧，佢自己把控唔到，佢話不如咁啦，我祈禱咧就交託俾神啦。因為有個牧師個講經，佢就吸收咗，咦為神冒下險啦，交託啦咁樣。就2個月前，啱好個2個月咧，就我2個異象出現嘅時候，又咁啱得咁巧，跟住咧。我哋一齊同佢做治療嘅時候，佢覺得效果好好，因為佢身體有啲情況咧，我為佢着急，我好想調好嗰個身體，因為佢用好多方法都調唔好，咁我好想調好佢啦，佢感受到啊，佢又祈求嘅時候咧，禱告嘅時候咧，跟住有把聲音同佢講：呢個人如果做你家人制唔制啊？咁佢都 OK 嘅咁，即係佢禱告我都唔知嘅時候講我聽。因為咧，我都覺得好奇怪啊嘛，即係時候大家就研究下點解會咁得意㗎，係咪先？跟住咧就第3個就要佢講，叫佢開聲。佢話呢個男人唔會同佢開聲，因為我點開聲啫？人又老冇錢又人又老錢又冇啊！個啱啱條女朋友啊走咗佬係咪先？點開聲啊？所以佢開聲，所以變咗咧當晚咧，佢就播咗首歌輕輕聽。嗰陣時聽首歌咧，哇！啲眼淚水就飆出嚟，因為點解咧？失散嘅羔羊啊，再次揾翻牧羊人，就係耶穌。因為咁樣咧，佢又不單止唔嫌棄我嘅經歷，即係浪子啦，係咪先？原來咧，我細細個嗰啲經歷咧，都同耶穌有關嘅。嗰啲好樹上跌落嚟啊，有啲唔死啊，游水浸落去又識浮起身啊！都唔知有咩力量，我到而家我先知哦，原來有一個無形嘅手啊，就係我哋天父托住我嘅。所以話咧，即係嗰時候就喊啦，聖靈嘅感動，嘭嘭聲。我第一個男人未試過喊過，講真，咁大個仔，佢老豆老母打都未識得喊，真係講真嗰句。嗰時候真係喊啦，即係知道哇，原來咧，即係神一直響度看顧到我哋人嘅盡頭咧，佢就撮合我哋啦。跟住咧。信咗主之後咧，又點樣咧？咁雖然就話結婚啫，咁大件事，2個人2個性格嘅喎。我太太咧就香港大啦，佢有學位啦，又做過 marketing，又管理個人啦。當然係有啲嘭嘭聲啊！我咧就比較立啲，就盲郎中啊嘛，急先鋒有盲郎中係咪先？點樣生活咧？原來咧有神喺度嘅喎，神預備咗個道路咧。佢亦都會為我哋做一個調解師。當我哋遇到矛盾嘅時候咧，我就話：唔得啦，主啊，我交俾你啦，我搞唔掂。跟住祈禱一下咧，咦？過一陣咧，我太太話：哎呀，啱先冇意思，我大聲咗少少咁樣。咁正啊！我咁啊，祈禱多啲啦，感謝主啦。因為咁樣咧，
我哋都經歷，你知啦，而家嘅疫情咧都幾犀利啦，一波一波，跟住經濟又有啲唔好啦。但係我哋都從上環一間細間鋪仔，就搬到中環一間都係細鋪，但係上鋪過中環嘅咯喎又。因為咧，我哋根據Brand Hay 先知嘅個預言咧，就話我哋會從一個石頭跳一個石頭，我會跟住呢個異象走啦。我哋中環咧又企得住腳喎，咁啦真係。即係我諗起一句聖經就話咧，神已經為佢哋預備咗道路㗎啦，係啦。嗱信咗主之後咧，就戒煙啦，係啦，講戒煙嘅異象未講嘅。戒煙嘅異象咧就話要戒煙，當我哋登記完之後咧，有一個屬靈長輩啦，就話Ken 啊，你食咗你食煙㗎？我係你結咗婚咯喎，為咗太太嘅健康、自己健康，戒煙好唔好啊？咁啊，係喎，我諗起有個異象，我叫我戒煙喎。即刻食一啖就抌咗佢，抌咗垃圾桶，跟住咧就望住垃圾桶。到你走咗之後，我執翻嚟再食過啦。誰不知咧走咗之後咧，我望住包煙，真係諗起個異象。喂，你要戒嘅喎，我要應承。好啦，試下戒得唔得啦？戒咗3次嘅，食咗幾十年煙，戒咗3次戒唔甩嘅，卒之一次過戒到而家都冇食過煙。咁就點？係啦。咁耶穌，我哋信咗主之後咧，家庭啦，媽咪又性格變咗，我都試過俾佢啦。咁佢就開始聽到好開心喎，從一個鬧姐姐嘅老人家變咗咧一個溫柔嘅老人家，而家咧決咗志信咗主嘅。俾啲掌聲俾蘇先。係啦，當一人信主咧，我發覺咧，我哋嘅家庭有主之後咧，所有嘢都反轉，包括個小朋友啦，大家嘅關係啦，甚至係最緊要係平安喜樂啊！遇到乜嘢問題都好，都會平安喜樂，而且主咧會預備咗個道路嘅。既然佢預備得我老婆俾我，亦都預備咗我老婆個老公俾佢，亦都會預備咗一個道路嘅。所以話咧，我哋一齊去經歷神賜給我哋嘅豐盛，好嘛？未信主嗰啲咧，真係要認真去考慮下。呢個世界有一個主係好愛你哋嘅主喺度等住你哋嘅，好嘛？多謝大家。